如果你講緊呢咁未來個短線走勢上面，美股個整體睇法上面，反而係冇咁樂觀嘅，因為始終講緊全球會面對住就係講緊經濟下行個整體壓力上面，而經濟下行個主要問題啦，嗱當然烏俄局勢上面帶來嘅一啲隱憂係帶動到經濟下行個最主要壓力，咁但係帶來係啲咩問題啦？主要就係講緊好多商品啦，好多能源價格高企啦。咁導致到就係講緊有個通脹壓力，咁而與此同時，我哋過去一半年成日都講緊啦，唔好諗 Fed put 啦，即係唔好諗聯儲局救市呢啲因素救唔到嘅。咁所以你話講緊，就算反彈得好犀利都好，高位個調整壓力隨時有機會出現。只要見到啲經濟放緩，經濟數據顯示緊有任何嘅放緩壓力啦，或者任何企業嘅言論啊、業績期呢啲時間，或者業績之後任何企業嘅相關言論上面顯示緊係你今未來有個放緩勢頭喺度啦，美股。仍然有機會會向下調整，始終講緊個問題就係講緊估值相對地比較貴，係呢一個問題。咁但係問題就係短線點解反彈得咁犀利啦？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好多航空股有啲部分嘅舊經濟股係憧憬緊疫情後個整體反彈勢頭喺度，咁推高個整體指數嘅，有啲好似波音啊嗰啲咁。咁你近期嚟講，的確係領航股，有啲金融股亦都相對地做翻好啲。咁但係問題就係講緊，如果你畫個圖表上面啦，由今年高位畫落嚟，其實畫條下降軌啦。而家呢啲位置就比較尷尬嘅，好似啱啱準備升穿咁。咁但係問題會唔會再繼續行一個浪低於浪嘅格局啦？你係有呢個可能性喺度。咁所以我覺得美股你樂觀啲咁睇，就係至多係能夠避開有個好深好深嘅大調整，未必話需要大蕭條嘅個經濟，未必話真係差得好緊要。咁但係嗰個反彈幅度啦，就自然係講緊同新興市場比較上，因為新興市場之前真係跌得比較多。咁你話突然間要個估值向上修正嗰個動力啦。我覺得冇咁容易嘅，咁所以我覺得至多你即係喺美股上面選擇，抽個別嘅 topic 嚟去揀未來後市嚟講啦。我覺得只要你揾到一啲嘅行業唔係太過受供應鏈啦、原材料價格上升啊等等呢啲嘅問題困擾嘅話啦，你繼續去炒，我覺得冇問題嘅。譬如講緊喺美股上面啲大隻嘅股份上面啦，好似 Microsoft 呢啲咁，會相對地比較安全。好似 Intel 啊，講緊呢啲係供應鏈上面係都會有挑戰嘅，但個問題性相對地冇咁大嘅。咁我覺得都 OK 啦，好似台積電嗰啲咁樣，成日都話有芯片荒，原材料問題上面相對地個壓力冇咁大，你都仲可以去搏。咁但係問題面對住嗰啲首當其衝嗰啲啦，咁譬如會係啲咩啦？好似蘋果啦，講緊可能手機供應鏈上面會出現問題啦，又或者講緊好似 Facebook 呢啲，可能講緊互聯網平台上面好多新嘅政策整合等等，個盈利有機會放緩等等，呢啲壓力就自然會相對比較大。但係你好似講 Alphabet 啊，呢啲講緊喂唔關呢啲市場嗰啲事嘅科網股，其實短線就有機會做。所以美股我覺得整體而個別發展啦，但係 overall 嗱指數既然係向下趨勢嘅時候，先講緊比較有優勢啲股，只不過係跌起上嚟嘅時候，可能跌得冇咁多咁解嘅啫。咁所以我覺得暫時嚟講，你話大牛市個環境咧，應該唔係咁容易再出現嘅。咁但係啦，市況上面。隨住地緣政治個風險降翻温嘅情況下啦，咁好轉翻又合理嘅。咁但係問題之後，你當睇翻個實體經濟狀況上面啦，歐美市場嚟緊今年會面對住好大嘅挑戰就係咩？滯脹風險咯。咁所以你講緊暫時嚟講個指數，突然間你又覺得個市指數可以再長升長有再破頂嘅話，我覺得有啲離地嘅。